主席，我哋咧講完出租公屋咧，就講下咧資助出售房屋咯喎。你都知道咧，其實咧居屋2023咧較早前亦都截咗止啦。咁我哋今次咧就有9154個單位咧，就分布喺九龍東嘅啟德啦、安達臣啦，咁啊仲有屯門同埋元朗喎。咁就以市價咧62折咧就係發售嘅。咁啊售價都好吸引，就介乎咧就係1,490,000咧去到4,940,000嘅。咁累積咧收到嘅表咧約莫係170,000户嘅申請啦。咁我哋都見到咧超額認購咧係有17倍嘅。咁睇嚟今次呢一個超額咧係對比6年以嚟咧反應係最冷淡嘅一次。主席，你認為其實而家嘅情況出現咗喺邊度？出面就咁講，佢就話係咪因為我哋而家現時私樓一手市場嘅價錢咧好吸引、好劈價，咁就導致我哋居屋超額認購嘅反應咧就不似預期。你點睇啊，主席？我覺得個原因有幾個嘅嚇，頭先你啱啱講個原因咧，的而且確可能都有部分嘅申請者真係會諗住啊，不如我犧牲下個面積啦，係咪？咁我本嚟想買間大嘅，咁而家去買間細啲嘅，咁我唔能夠排除有呢個可能嚇。但係我覺得主要嘅原因就係幾樣啦，即係因為呢一兩年嗰個經濟咧真係低迷啲嘅。咁尤其是嗰個房屋市場都好淡靜，因為我哋嘅申請者，我哋嘅對象又係真係啲掹掹緊嗰啲咧，咁變咗佢哋經濟能力唔係咁好，咁對住一個咁嘅狀況，佢哋會諗一諗，咁我覺得係好自然嘅事嘅嚇。有部分嘅人應該係會咁樣啦。另外亦都係真係你所講嘅，頭先我講嗰、那個，即、就、係、是、我回應嗰個原因啦嚇，即係、就是、發展商好似減價喎咁樣，咁有啲人就會有啲想法啦咁。咁同埋經濟低迷亦都會影響，即係譬如我哋啲申請者有陣時佢會唔會擔心自己嗰份工啊咁樣嚇？呢樣嘢都係一個好現實嘅問題。但係我就覺得咧，即係頭先你所講嘅，最近我哋都聽到市面上話，哎呀，今次點解個倍數爭咗啲咧？咁其實呢一樣嘢又唔係一定係一件壞事嚟嘅。我相信咧，即係我都聽到身邊好多朋友講，佢哋自從重售即係居屋以嚟，或者綠置居以嚟，佢哋次次都入表，次次都落空失望。咁所以咧就係、如果你話個倍數細咗啦，咁咪變咗係真係有需要嘅人可以逐次揀到樓嗰、那個機會係大嘅。咁所以喺呢個角度嚟睇，我覺得，如果呢批人士、呢批朋友都只係揀到樓嚇，即係買到自己心儀嘅居所，我係戥佢哋高興嘅呢一樣嘢嚇。咁同埋即係我哋亦都推售咗公屋啊，同埋居屋同埋綠置居咁多，即係咁多年啦，有翻好多年下啦，2016到而家啦，係咪？咁有需要嘅嗰批人係一個鋪一堆人，係咪？去年賣8000多，今年賣9000多，之前又賣過幾千咁樣，咁都係真係數目係會應該係減少咗嘅嚇，所以我諗砌砌埋埋就咁多個原因就產生咗呢個現象啦。不過主席，你記得咧我同你共寫房委會嘅時候咧，以至乎上一任政府咧就將我哋個居屋個定價咧就以物以前嘅市場定價。就去到即係市民可負擔能力，其實呢一個咧就當時我哋兩個都係支持嘅。呢個安排咧都係確實令到咧我哋一啲嘅譬如中下階層嘅朋友咧多咗個旋轉門嘅機會，佢可以上到車有個安樂窩。咁嗱，今次呢個情況咧，坊間就咁講啦，就話會唔會因為我哋嗰個定價係太高，或者係冇一個吸引力令到佢哋有所即係考慮咧？主席你點睇呢個講法？我覺得，我哋嘅定價其實當其時，我哋推出之前，我哋係估計咗、計算咗佢哋嘅負擔能力先嚇。頭先啊，我仔女都講啦，我哋已經係將我哋嘅定價同市價係脱鈎嘅啦嘛。冇錯嚇，咁我哋計咗佢哋嘅負擔能力，我哋亦都計埋佢要供樓嘅時候，佢哋點樣負擔嘅。我哋當佢係供20年。就唔會使超過家庭收入嘅40% 嚟供樓噶嘛，我哋推出嘅時候真係唔係跟市價噶啦，已經
之後嗰個市價其實我哋會調節嘅，但係嗰個調節咧，第日將來會反映喺啲契約嗰度，就係佢哋遲啲咧十五年後補價，咁嗰個補地價嗰個成數咧就低咗嘅，嚇，即係唔係話完全冇反映個市價。咁仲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如果比較起發展商嗰啲樓盤嚟講，我哋係俾緊六二折啊嘛，係冇錯。我就係你頭先講咗啦，即係話喺依班朋友。他哋經濟能力不係咁好的時候，咁你知攞多啲錢出嚟都係對他哋好緊要嘅，係咪？好實在的事情嚟噶。咁所以我哋六二折咧，即係話佢至初拎出嚟做首期，同埋佢以後每一個月家庭嘅經常性開支嗰、那個供樓嗰個支出係低咗嘅。嚇、咁至於你話咁我哋即係始終嚟講，咁嚇點計啊？咁嗰啲數，我諗就搞掂自己眼前嗰個需要先啦。嗰個住屋需要，我覺得係最重要嘅，因為我哋嘅對象咧，全部我覺得大部分人都應該係自用嘅。係冇錯。嚇、我哋亦都唔希望我哋啲資助出售房屋是作了別人的投資工具，是完全正確。主席，其實今次這個情況這樣，就有些人都會在說，就喂會不會影響我們將來那個的居屋推出，以至乎呢當中包括我們推出的數量和定價，你又會怎麼看？市場真係有升有跌，呢個係真係一個定律嚟㗎嘛，呢個循環好正常嘅嚇。今年呢兩年嗰個市唔係幾好淡靜，到遲啲經濟好啦，咁大家穩定啲啦，又會上升嘅。所以即係唔需要係對於呢一兩期，譬如嗰個市場嘅反應啊，市場嘅狀況啊，就反應過於敏感咯。我覺得負責任啲嘅做法就係睇長遠，因為呢個係我哋出售資助出售房屋，俾一啲經濟能力唔係咁好嘅家庭，等佢哋喺個房屋階梯可以有上流嘅機會，係我哋嘅長遠目標嚟嘅。咁所以我哋係睇長遠嘅，所以我覺得唔應該會好大影響。主席，有另一個課題想跟你研究一下。你都知道其實房委會和房屋署的同事就很貼心，我們除了有新的資助出售房屋之外，我們在市場上也有出售公屋，以至乎透過白居易讓更多的朋友可以達成置業夢。白居易由以往一個叫做試驗計劃到今天恆常化，亦都有約莫4500個的配額，市場上有些呼聲就是否可以再增加名額，以至乎如何能夠善用白居易呢？主席，你怎麼看？白居易這個名額呢，的確都應該很受市民歡迎的。如果不是，我們今年都不會收到80000多那個申請，是不是？但是我們看回頭，白居易每一年那個配額批了出去，跟住攞提名信或者有交易的，就宗數就好像都有一段距離的，跟4500個。咁即係變咗係成功用白居易呢個配額去購買到二手居屋咧，其實又唔係話真係咁多人。咁原因都應該有幾個嘅嚇。咁應該其實最大嗰個原因，我諗就係因為我哋啲二手居屋咧開始就係有翻咁上下年紀。咁因為咧係市民想買白居易。證明他們有資格申請這個配額，亦即是他們的經濟環境能力不是太高，所以我們房委會不嬲咧，就是話他們就算在市場上買二手居屋，我們房委會提供嗰個擔保仍然是適用在呢批人嗰度嘅，冇錯，係嘛？但是我們嗰個擔保年期就是由我們第一次賣出去嗰度開始計數啊嘛。咁所以呢啲屋咧有翻咁上下年資咧，就變咗剩翻落嚟，佢哋可以有我哋房委會擔保嗰個時間咧，就係短咗啦。咁對於打工仔一般嘅家庭嚟講，可能佢真係好想攤長啲嚟還噶嘛，始終都要供樓，又要生活嘅開支，又教育，又醫療，又交通，咁好多好多支出噶嘛。咁所以呢一樣嘢，我相信亦都係真係其中一個原因嚟嘅。咁至於頭先有講話，咁不如這個還這件事啦，揀不揀到樓做交易是一件事啦，不如我們又批出多些配額啦。其實我們心裡面也是擔心一件事的，如果批得太多配額
出去咧，就市場上突然間就會可以多好多人去揾呢啲二手居屋啦。我哋雖然唔係有呢個心想有呢個結果，但係變咗係推高咗嗰啲二手居屋市場嘅價值嘅樓價。咁我哋亦都唔想見到呢一樣嘢啦。